嗱，各位朋友，數咧我哋就可以計得出，但係人嘅命運咧，我哋點樣計咧？不過唔緊要，今日我請咗一個會計師同我哋去傾一傾佢嘅命運，同埋計一計大家嘅命運。歡迎你 Oscar。好嘅，多謝晒你 Sir。喂 Oscar，咁啊，你係會計師，可唔可以講一講你成個人生嘅經歷嘅咁樣？譬如話喺香港過嚟嗰個環境啊，嗰個際遇係點樣嘅咧？嗱，其實我同大家都係一樣，OK，就係以前喺香港度長大，咁然後就到我讀完 Form 5，OK，咁我就過嚟啦。其實就唔係啲好有錢嘅，OK，咁即係小康之家，咁變咗就你自己過去啦。不過就阿媽就淨係俾到頭一期嘅學費我，同埋一張單程機票俾我。哇，冇啦，好大壓力噶喎。冇啦。我好記得我係9月4號嚟到英國，OK，2日之後我就要打呢個三踏係做嘢啦，開工啊。OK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就真係招我都唔知有冇得食啊。讀完中學，跟住就上大學，咁跟住就開始。大學講乜嘢啊？都係讀會計咯。都係讀會計。係啊，跟住讀完之後咧？讀完之後咧就唔係即刻可以去到啲大公司度做嘢㗎。OK，咁就喺政府度做一個初級嘅文員，不過都係同啲會計啊，OK 嗰啲有關嘅。咁做咗幾年之後咧，就發覺喂唔掂當喎。點解唔掂當啊？做公務員唔好咩？好啊，鐵飯碗啊，你諗住真係成家立室，嗰方面嘅話，咁嗰個收入普普通通嘅又係，咁啊真係唔係好讀，唔係好掂。咁唯有就毅然就係唯有點樣咧？就係去拜師啦。人工嗰時其實係凄涼嘅。OK， 原先我政府嗰份工咧要減差唔多一半。哦。OK， 然後咧先至可以有師傅去收你，跟師傅跟住就變正式會計師啊？定話都仲要去考試嘅？要考試，讀完個會計嘅 degree 之後咧唔夠嘅 ，OK， 而 in fact 係真係好皮毛嘅啫。跟住跟師傅，跟住仲要考個會計嘅專業試啫。咁不過要考幾多咧？一般嘅話就3年，咁但係我就急啦 ，OK， 咁我就2年半就搞掂咗佢。OK 啦，原來考到個會計師牌個收入就會再好少少啦。其實嗰陣時當時咧係有間4大會計師行咧喺新加坡嘅，就話Oscar 你過嚟做啦，哇！原來新加坡嘅生活水平都唔低嘅喎，咁所以都係計一條數，都聽講都係自己喺英國度長大，自己喺英國受教育，咁我都覺得下一代喺英國度受教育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係跟死同一個師傅喺佢嗰個 office 嗰度做啊，定係話有冇自己出嚟？有啊，佢有變化到㗎，咁係考咗個牌之後，咁變咗就出咗去啲大啲嘅會計師行度就做嘢啦，亦都同時間就開始自己成立自己個會計師行。容唔容易搞嘅咧？係一個白人嘅社會，充滿歧視，即係話就冇歧視，其實你上高位就係有歧視㗎啦嘛。基本上你講得好啱，你覺得你根本唔入流 ，OK，就算你點樣都好，你都講唔到我哋嘅鄉音，你係第二度地方嚟嘅，就算你呢度10年又好，20年又好，OK，始終都會係咁樣嘅狀況。咁變咗就自己毅然出嚟咧，就去闖一闖啊。係啊，成立咗自己個會計師啦。咁嗰個業務上會唔會多元化啲，定都仲係會計師嗰度咧？在初頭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好，因為喺英國嘅華人，你都可能感受得到咧。其實傳統不外乎咧都係啲飲食業，華人中超市。咁我哋服務嘅對象咧，都係呢一班嘅華人朋友咁樣嚟去服務佢哋咯。對呢度傳統白人嚟講，會唔會係佢哋一個競爭嘅對象啊？定係都唔係嘅？唔係嘅，佢哋睇我哋唔入流嘅，始終都係。OK， 係啊，所以咁樣就會有個生存空間啦。係啦，因為佢哋又 serve 唔到呢一班客，因為語言嘅障礙。OK， 咁去到而家，譬如近幾年咧，自己嗰個業務啊，或者嗰個家庭發展係點樣咧？而家我哋各行各業唔再係嘅飲食業㗎啦，到牙醫、揸的士、賣報紙，甚至乎係旅遊、貨倉、物流，乜嘢都有咯。好似我哋會計師行咁樣啦。今年我哋喺會計界入邊啦，咁我哋就攞咗個 Tax Team of the Year，而家咧就入咗全國8強。我成日都講啦，所有會計師咧冇蠢嘅，個個都咁叻，個個都咁專業。但係相反嚟講，佢哋點樣可以做到喺佢哋嘅行業入邊咧有啲突出嘅地方啦？我自己嘅特別嘅性格就係死住牛角尖，就毅然唔好放棄咯。OK， 喺稅務上邊，大家都知道可能會明白，就係一啲好 rigid 嘅框架，係咁就係咁噶啦。變化就係人性上邊咧，喺英國咧係有得做嘅。OK，舉一個例子，我哋有一位客戶咧，佢就係
喺過嚟英國之前咧，就買咗一啲燕梳保險。係咁咧個保險個規定咧就係話，你買呢份保險咧，每年你可以攞翻5% 出嚟。係 OK， 如果你攞多過5%嘅話咧，稅務局就會罰你噶啦，就要交稅噶啦。咁呢位朋友咧就要攞一大筆錢過嚟，因為咧佢要喺英國度置業，然後就最後就一張好巨型嘅稅單。咁佢哋就走嚟求助我哋。其實我哋初頭一見到呢啲 case 嘅時候咧，冇得搞噶啦，走啦。OK， 你真係咁樣犯規咗噶啦。但係我同事就話：喂 Oscar， 不如睇下有咩方式可以幫到呢一個朋友啦，咁樣呢位客戶啦。咁我哋就去同稅務局嘅專業佢哋嘅團隊啦，佢哋都唔係蠢噶嘛。作為稅務局，咁我哋就話啦：喂，嗱，你哋有咁樣嘅規則。但係你睇一睇呢個客戶，佢哋其實佢呢一筆錢係唔應該交咁多稅。咁嘅時候，稅務局其實佢都相當人性化。咁我哋就將呢件事咧，就去就成為你個 signature 啦。係啦，咁然後大會就會話啦，Oscar， 你作為一個會計，你好願意比起其他會計師，你係要出嗰2步3步，咁做到成功唔知道。但係 at least 我哋有個咁樣嘅心態，去擺個心靈健康喺個客戶身上咯。我哋其實就係去維繫個客戶嘅心靈。好多客戶其實佢哋你好需要一個人去 support 佢，一個窩心 OK 嘅感覺 OK。而家佢都知道 OK 規則一定要去遵守，但係遵守之餘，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哋會覺得好舒服咧？多咗好多朋友知道 OK， 我哋係一個窩心會計師啦，係啦。近排嘅話就得意啲啦 OK， 我哋就變咗多元化到就係話，其實我哋已經 expand 翻。轉頭去其他地方去做 OK， 即係除咗而家個客戶嘅咋，除咗喺英國之外，我哋左邊去到美國、加拿大，右邊去到東南亞、紐西蘭，咁我哋嘅客戶都會可能會乜嘢嘅原因都好，拎up到係關於英國啊、亞洲嘅稅務嘅問題，都會聯絡我哋咯。會唔會將英國嘅一啲好嘅嘢或者嗰啲制度嚟到去咁樣 expand 到出去嘅咧？如果個客戶係關於英國嘅稅務嘅話咧，我哋絕對可以幫忙啦。OK， 但如果係關於譬如香港嘅朋友嘅話，咁我哋香港嘅office， 我哋香港嘅同事，你香港都有 office 嘅？有啊，係英國我哋就有2個 office， 一個就喺利物浦，第2個 office 咧就喺伯明翰，然後就香港亦都有香港嘅 office。咁講到而家，即係譬如話對一啲就係想移英嘅朋友嚟到去工作又好，移民又好，或者啲後生仔嚟呢度去讀書，跟住去諗佢嗰個大計，你有啲咩 advice 俾我哋呢啲朋友咧？其實嗰個路咧係自己揀嘅，係 OK。咁你唔會話去抱怨 OK， 究竟條路揀得好唔好？相反，我覺得應該係要有好似我當年咁樣，有個正能量，純粹係一個目標。好，今日我哋好多謝阿窩心嘅會計師，俾咗我哋咁多窩心嘅感受。OK， 多謝你 Oscar， 多謝晒你 Ben Sir，多謝大家啦。呢個咧就係 Accounting Excellence Award 啫。咁2025年最新出爐噶啦。咁呢個獎咧，咁就有Tax Team of the Year 金獎啦，同埋 Marketing Team of the Year 銀獎嘅。呢一次咧係首次有華人會計師咧喺呢個獎項咧獲得呢2個殊榮。OK， 咁我哋都好值得呢件事咧嚟去高興，為華人爭光噶。